一度開5場，應該場場都要有人喺度同我嗌金魚嘴㗎啦。佢啱啱嗌金魚嘴喎，我計一計，其實金魚嘴已經係我半世之前嘅事啦。你諗下，34除以2係17，我出道嘅時候16歲咋。16歲嘅時候扮金魚，有冇人？呢個亦都係同時係你嘅童年回憶嚟㗎。喂，我哋依家揾翻少少童真啦，不如我數1、2、3，你哋識扮金魚嗰啲一齊同我整個金魚嘴。1、2、3。喂，我就咁一眼望過去，你冇人理我嘅，淨係得我一個人。你哋唔可以咁樣㗎，你咁樣我會喺個台上面好孤獨㗎。1、2、3。呢邊啊，我知啊，呢邊啊，呢邊跟住過嚟，中間，跟住過嚟呢邊。得㗎，我自動自覺俾埋個飛吻。咁大聲嘅，嚇死人啫！呢個唔夠，你琴日又係咁嗌，今日又係咁嗌，冇搞錯，呢日有啲一個唔夠，2個，3個，4個同5個。好啦，你哋已經唞夠㗎啦，我覺得。由於你哋頭先已經唞夠咧，接住落嚟呢首歌，你哋應該要超級大聲同我一齊唱。呢首歌又係一首充滿住愛嘅歌。愛，除咗喺你哋身邊之外咧，愛都係多遠在一起。